各位網友大家好，今次咧我去咗喺三角洲市 Delta 嘅購物中心 Tsawwassen Mills 呢個地方咧喺原住民嘅保留地上。個購物中心咧係一間 Indoor Outlet， 大概10年前開張嘅，個佔地咧大概有120萬平方英尺。咁個商場咧只有1層。咁今次咧，主要咧係想同大家分享呢個購物中心嘅新亮點，叫廟街食集 TM Wonder。我哋喺溫哥華揸車去大概係40分鐘，咁要行一段 highway 啦，然後過隧道啦，咁啊再行 Highway 1717號公路。咁而家咧就差唔多到個新嘅地標啦，呢個 food court。咁廟街食集咧嘅位置喺3號入口嘅，咁你一行入去咧，望向左手邊就見到㗎啦。咁我哋嗰日咧就星期六去嘅，我哋就喺另外一個入口入去，一入到去咧，哇，係好多人，而家真係想影相啊，或者想做影片啊，都好似人撞人咁。入邊好多人。咁如果大家好似我咁咧，只係得 weekend 或者星期六日先至嚟咧，我就建議大家不如等啲風吹淡啲先，遲一啲先嚟咯。咁但係如果大家話我有時間喎，平日都可以，咁就一定推薦俾大家嚟打下卡影相，咁支持下個新地標。咁我哋想去嗰間食店咧，都排晒長龍，成個 L 字咁好長。咁而其他食店咧，都個人龍都唔弱嘅，都好多人嘅。咁但係就算咧，你唔介意去排隊買嘢食喎，係咧揾位咧都係一個挑戰，有難度。我行咗3-4個圈，終於見到個食客，起身就食完啦，諗住行過去攞位啦。點知見到對面有條友啤住我，原來佢仲早過企喺嗰度等緊，咁冇計啦，我唯有即時彈開啦。咁之後先發覺咧，原來好多張台都有人企喺旁邊等攞位，咁所以之後我哋都放棄啦，就走咗去Big Way食。咁喺嗰度咧就好似同外邊嘅Big Way一樣，只要你登記個名同埋電話，佢一有位就會 text 俾你。咁我哋等咗大概15分鐘。咁呢段片咧就係我哋等位嘅時候就影俾大家睇下嘅。嗰日嘅人流咧就好多，一路 keep 住都有人喺度行咁喺度等位揾位。咁呢度咧就係另外一行嘅，咁佢有賣一啲小工藝啊、手工藝啊，同埋一啲嗰啲香水啊啲嘢嘅，又有啲細路仔玩嘢。咁最後呢一行咧就有好多攤位，就仲係吉嘅。咁可能咧一段時間之後咧就會旺啲。咁而家我哋就開始行下個商場。咁呢個商場咧有個顧客服務中心，可以借啲輪椅出嚟俾一啲行動唔係咁方便嘅朋友。咁你只要攞張 ID 出嚟，個證件有相嘅證件，咁去登記咗之後咧就可以用2個小時、2個鐘嘅免費嘅。
呢個商場咧，因為係 Indoor Outlet，咁有好多啲嘢都係平嘅。我覺得佢係平過出邊一啲。咁可能啲款式咧就唔係咁新。依間 Muji 咧都係新開冇幾耐嘅，咁但係啲嘢咧就同出邊差唔多。跟住嚟到呢度咧就係舊嘅 food court，舊嘅食物中心。其實呢度咧都有好多嘢食嘅，我哋之前都有試過。同其他商場個 food court 差唔多啦，都可以接受嘅。咁起碼呢度冇咁多人咯，有個位坐，唔使排咗好耐都冇位坐，買完嘢食。呢個 food court 同其他啲商場個 food court 啲嘢食都係差唔多。但係就闊落好多咯呢度。新地標嗰邊廟街食集咧就啱我哋食啲嘢食啱食多啲。咁跟住呢度咧有間拉麵，我哋睇個價錢，呢間拉麵咧個價錢都 OK， 不過我哋冇試過。之後咧，我哋繼續行向前，同大家即係睇下呢個商場。呢個咧就係免費穿梭巴士嘅時間表，就從 Ferry 個 terminal 載啲顧客嚟到呢間購物中心。咁講到呢度咧，條片都差唔多完啦。咁有朋友咧話我之前講嘅片好多嘅感字，同埋我嘅語氣好沉重，可能啱啱錄咧我都唔係幾慣，唔係幾習慣。希望今次咧可以改進好一啲，咁一路咧就俾做好啲啦。喺度多謝大家嘅支持，睇我嘅片。最重要咧係希望大家可以點讚啦，俾個評語。
分享同埋訂閱我嘅頻道，喺度多謝大家先。Please like, comment, share and subscribe to my channel. Thank you very much. 祝大家健康開心過每一日，日日都咁開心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。